咁我哋今日咧又嚟到呢一間超市隔離嘅餐廳，同大家匯報下而家目前嘅最新進展啦。咁可能有機會，我哋之前講個機煲店咧就可能會冇噶啦，因為聽講話最終係冇傾成合作嘅。咁當然啦，都有一個最新嘅消息話俾大家聽。咁琴日咧就老細去同叫做月美旺咧就簽咗加盟噶啦。咁到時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卡係我哋一個燒味啦，即係有啲燒雞啊、手撕雞啊等等呢啲燒味嘅一個鋪頭喺度。咁聽講咧，到時都會同我哋隔離呢一個早餐咧係合併嘅。咁其實大家可以望到入邊嚇，但係我哋因為冇借到鎖匙咧，所以而家入唔到去。咁其實我哋啲台啊、凳啊已經翻咗嚟噶啦。咁同埋超市老闆講咧，以及我哋廚房一啲爐具咧，其實都已經入咗場噶啦。咁而家就係畫緊圖紙，睇下點樣做一個間隔。咁大概預計會喺6月15號左右就會進行開業啦，即係試營業啦。咁大家期待下，到時會有啲咩好嘅產品出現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55座嗰度睇下我哋55座嘅一個情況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 啊。今日咧，因為我哋54座咧就加推得差唔多啦。咁目前咧係推出咗我後邊呢一個55座嘅。咁我哋就上去同大家講解下今個月出嘅一啲特價單位啦。Let's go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喺05號單位，喺55棟嘅05號單位，87方嘅3房一個廁所。咁我哋02號單位咧，同我哋05號單位係一樣嘅。咁兩個咧係唔同嘅朝向，一個咧係西南，一個係東南。但係佢嘅景觀都係無敵視野嘅，都係睇我哋嘅田園同埋遠處嘅山景啦。咁我哋目前6月做特惠60幾萬就可以攞低我哋87方嘅單位啦。咁我哋繼續睇下其他嘅平方數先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咧就係我哋獨門獨戶嘅一個3房2廳2廁嘅一個南北對流嘅106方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可以睇到我哋嘅進度咧係非常之快嘅，地板都鋪好晒噶啦，而家係爭個油牆漆噶咋。咁我哋而家目前55棟咧都係一樣開放咗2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而家我哋106方咧就係70零萬可以入手噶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下一個單位先啦。咁之前大家都話咧70幾平點解會冇可以做到低首付㗎？咁目前我哋55棟開放咗低首付之後咧，咁76平咧都可以做到2萬蚊首期上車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2房1個廁所嘅76平方啦。咁目前我哋55棟做緊嘅特價咧係60萬左右都可以攞低呢一個76平嘅單位噶啦。咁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即刻可以 PM Annie 去了解下啦。咁我哋都去睇埋56棟嘅 total 總價，但係佢係幾多？因為我哋56棟咧喺今個月已經係正式交付，完全係現樓嚟噶啦。咁我哋接下嚟去56棟睇一睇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56座嘅1樓啦。咁上邊咧就阿姨喺度做緊清潔啦。咁1樓咧，我哋嘅師傅咧都喺呢度裝緊地下1樓嘅一個健身區噶啦。咁下邊我哋健身區咧係會有2部叫做橢圓機啦，同埋有2部單車可以踩單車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樓上睇下我哋樓上嘅進展啦。咁我哋上咗嚟56座，睇到我哋嘅一個清潔現場咧，咁目前係已經清潔到15樓噶啦。咁我哋56座咧係屬於現樓嘅狀態。咁如果你中意即買即收樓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我哋56座啦。咁我哋56座咧係可以70零萬咧就買到96平到100平方嘅單位。咁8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117方嘅一個4房
兩個廁所南北對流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大家如果係有需求嘅話咧，就可以 PM Annie 去了解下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